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介紹下我哋公司新做嘅系統。咁咧就見到呢個頁面啦，咁我哋會俾埋 login 同埋密碼你哋嘅。咁入咗頁面之後咧，入好咗密碼咧就可以撳 submit 呢個掣啦。OK，咁之後就會直接咧跳到去我哋呢個揀選工人嘅頁面。OK，咁喺右手邊咧就有得揀工人嘅一啲，譬如國籍啊、結咗婚未啊、年齡啊、係咪香港做嘢啊，咁呢個咧都係可以幫到大家咧去揾合適嘅工人嘅。咁翻嚟左手邊呢邊咧，咁你見到咧每一個有個 WhatsApp 掣喺呢度嘅。咁 WhatsApp 掣咧有寫咗我哋翻譯同事嘅名，咁即係話呢一個工人姐姐係呢一個翻譯咧去跟進佢嘅個案嘅。咁大家一路碌落去咧就會見到有唔同嘅名啦。係啦，因為我哋嘅翻譯同事都比較多嘅，咁所以咧，如果大家見到咧邊一個係覺得適合嘅，咁直接就可以撳入去個 WhatsApp 嗰度。咁撳咗入去之後咧，就會喺呢度咧可以見到咧嗰個工人姐姐嘅編號已經寫咗喺度。咁我哋直接咧就 share 俾我哋嘅翻譯同事，就可以約見姐姐㗎啦。咁就好簡單嘅，咁就 OK 係咁多。咁如果有咩問題咧，又可以撳呢粒 WhatsApp 掣啦，咁就可以同我聯絡到㗎啦。多謝大家。